早前咧有調查發現，有60%半嘅人咧原來完全冇做運動嘅習慣嘅喎，主要原因咧就係冇持久性啦，亦都冇恒心啦。所以我哋今日咧特別設計咗一套簡單嘅泰拳訓練動作，咁啊只要5分鐘嘅啫，每日5分鐘，無論喺家居，無論係日頭定係夜晚，又或者係室內、室外，甚至喺辦公室咧都可以進行到呢一套簡單嘅泰拳訓練動作㗎。嗱，如果大家咧喺做呢一套動作嘅時候有任何疑問，可以 email 到以下嘅呢一個網址嘅。咁啊，希望咧大家可以做到全城東全城做運動嘅行列啦。喺我旁邊呢個咧就係鄧澤銘教練啦。喂，阿銘，你知啦，都市人成日坐得多 office 嗰啲咁噶嘛，有啲咩泰拳動作咧可以俾我哋伸展下、運動下嘅咧？ OK，咁我而家首先教大家可能擺幾個泰拳好簡單嘅動作先啦。咁我哋可能睇下我哋邊隻手大力少少啦。我哋可能如果我哋右手寫字，右手大力啲，我哋會將左邊嘅手同左邊嘅腳咧就會擺前邊啦。咁然後我哋擺咗我哋泰拳最基本嘅姿勢啦。咁然後我哋試下咧，可能教大家出幾個拳嘅，練下上身先。咁我哋咧記住咧，我哋做每一個動作嘅時候咧，都要用晒全身嘅力㗎啦。咁我哋一打嘅時候咧，我哋盡量咧將左腳咧就轉咗出去，記住一定要轉腰喎。同埋咧想感覺上收一收個手臂咧嘅時候咧，我哋將隻左手咧一打出嚟嗰陣時要轉出嚟嘅。然後可能我哋就係靠我哋啲撞擊力咧打散我哋啲手嘅拜拜肉啊咁樣咯。OK， 然後我哋而家打完左邊，我哋可以試下打右邊啦。右邊。將全邊身轉翻過去。即係我要扭埋咯。係啦，扭埋個身過去，咁樣會比較好啲。咁我哋而家試下，我哋試下左右，我哋連續做10次啊，好唔好？ OK。好，準備開始。1、2、3、4、5、6、7、8、9、10，係啦，咁樣咧就會比較用多啲我哋手啊，又用到我哋腰嘅啦。咁然後我哋第二個教嘅大家嘅動作，可能我哋做一個打踭咧，就係將個幅度提升多啲啦，可能即係轉多比較要轉多少少腰咯。咁我哋而家一打嘅時候，我哋成日將一打嘅時候，我哋一隻手踭咧打咗出嚟，我哋又係記住又係轉多啲腰啦，同埋轉多啲腳啦。咁右手我哋會可能要，因為我哋比賽關係咯，我哋就盡量擺翻高少少隻手嚟保護。係啦，咁我哋而家試下打完左邊，我哋又係打翻右邊，又係盡量將右邊個身咧轉多少少出嚟，係啦，咁樣令到佢個扭部嘅動作咧就大啲，咁樣就會可能收身啊，就會容易啲咯。咁我哋而家試下又係試下我哋左右打10次好冇？好嚟，1、2、3、4，記住手高啊，5、6、7、8、9、10，係啦。咁然後又係收翻嚟咯喎。咁然後咧，我哋試下教大家試下，我哋試下左右膝啦。咁樣又係令到我哋嘅腰部咧活動多啲，收肚腩一流喎呢個。係啦，因為我哋泰拳咧始終咧會比較全身用力得多啦，所以我哋打泰拳咧可能會話收到啲腰啊會特別靚啲嘅。OK， 而家試下可以將我哋實左右膝，咁我哋一打嘅時候咧，打右膝嘅時候咧，我哋將隻右手咧撥落去，盡量去保持翻我哋嘅平衡嘅。咁而家我哋再打完右邊轉落，我哋可以將隻右腳踏前邊，然後我哋可以再轉埋落嚟左邊。明唔明白？明白。好，咁我哋又係試下咯。而家我哋連續嘅，今次試下左右咁樣做10次，好冇 ？OK。準備開始，1、2、3、4，係啦，5、6、7，轉多啲腰，8、9、10，係啦。然後我哋落嚟可以擺翻個姿勢。係啦，我哋今日教住呢幾個先，好冇？哇！手臂、膊頭、腰做勻晒㗎啦喎。係啊，我哋盡量因為要做得多，我哋全身嘅力量就會好啲咯。好，唔該晒，銘教練 ，thank you。喺我身邊嘅咧就係泰國嚟嘅泰拳師傅龍白巧師傅啊，薩瓦迪卡。係啦，嗱，其實打泰拳咧，除咗攻擊之外咧，閃避防備都好緊要，都好大運動量嘅喎。嗱，師傅就教下我哋咧，閃避嘅運動點樣配合到咧，我哋平時都可以咧，即係做到強身健體嘅效果啊！嗱，師傅，我哋點樣可以閃後？都係要企翻個裝，哇！左手，哇！收翻，去，搭後，拉後。係啦。左手落，右手放。哇！用好多嘅背肌同埋 lower back 啊，去，閃避。好，嗱呢個咧就係一個閃避動作啊，咁啊要着重嘅就係其實咧要用好多背肌啦，當然啦手又係保護啦，然之後左手咧亦都要保持平衡拉後啊，咁啊呢個動作咧經常練嘅話咧靈活啲，背肌盤馬都會穩啲啊。
好，除咗臂同埋啲拳之外咧，當然啦，就係擋完之後要還擊㗎。咁我哋咧請阿特首師傅咧講解下我哋點樣用腳擋完之後即刻可以再出腳，同時當然啦練到我哋嘅腳，亦都練埋腰啦。好，特首師傅示範一下啦。好，擺翻兩個位，呢個係擋，跟住就踢，落先，擋完，擋，落，踢，係啦，咁樣動作擋，擋，落，踢，踢，係咁樣擋，擋，落，去，踢，嚇，係啊，擋，擋，落，踢，踢，係啦，咁樣動作，明白？擋，落，去。踢，係啊。嗱，師傅話咧，擋嘅時候咧，兩隻手咧保持翻喺上面，係啦，防護嘅。當然啦，咁樣亦都可以練到你嘅膊頭肌肉同埋啲拜拜肉啦。大家記住可以喺屋企示範下，有唔明嘅話咧，email 我哋咯喎。